大家好，我叫考田，我啱啱去完 Ocean Park，攞咗好多紀念品啦。你望下呢隻企鵝仔，就係我去咗 Ocean Park 啊，係攞咗好多嘢，同埋攞咗呢個叫做安安，呢個叫做可可，黃色嗰個可可，綠色個安安，仲有呢個係家姐嘅鎖匙扣。下一站將軍澳，下一站將軍澳。Next station 長環鄉。就係咁啦，所以我生日7歲啦，拜拜。如果你想睇多啲我嘅 channel 就 search BARBAI space FAMILY，拜拜。